各位兄弟姐妹們，你哋好，我係梁明。今日去到呢個大華超市度呢，就睇下佢哋個園遊會。咁我哋係睇到呢個廣告啊，Facebook 嘅廣告嘅。我就去八下，我就睇下點。去到呢十分之清靜，得呢個一個人喺台上邊唱歌。呢度係現場個台上面噶啦，呢度係佢入邊嘅佈置之一，都幾靚下。呢個係佢哋佈置啦。出邊咧就係有寫歡迎我哋嚟到去個聖誕市場。肚餓，就去食下啲嘢。呢個係個佈置，跟餐館入邊佈置。呢個佈置之一，呢度又係佢佈置一。呢個係佢哋入門口出邊嘅大華入門口入去食嘢嘅。我叫咗個豆腐芝茄煲，同埋呢個芹菜絲炒豆乾。講到呢次呢個園遊會呢個市場呢，我十分之失望。一啲都唔好玩，好少人，小貓3-4隻。我有個短片有到一陣間放俾大家睇下啦。佢又連續2日，聽日都有，我諗聽日我都唔會嚟啦。係咁，到第日就去邊度再吃個玩樂啦，先介紹俾大家啦。就呢個咧就不敢恭維啦，真係唔敢再嚟啦。再見，拜拜。聖誕就到，祝各位聖誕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拜拜。